好，OK，好，7.1，呢，第一部分一定係關於比較音高嘅一個問題啦，一定噶啦。好，咁樣睇下啦，佢右手部分第二個小節，右手部分第二個小節，右手部分第二個小節。好，咁樣呢，我哋麻煩都係嗰句咪到時。搣到 C 好重要啊！呢個係搣到 C，呢度係高啲嘅 C，咁所以呢，你會發現呢一個小節呢，佢嗰個音高係搣到 C，上面嗰個 C，再上面嗰個 B 嚟嘅。咁呢個咩音唔重要，呢個咩音唔重要，因為佢下邊嗰個唔會寫錯俾你噶。OK，呢個搣到 C，呢個搣到 C，呢個搣到 C。抹咗先，對唔住。呢個搣到 C，呢個搣到 C，呢個搣到 C。咁所以呢，你會發現 B 等於 C 嘅，比即係上面嗰個啱啱第二小節呢，呢個係低咗2個八度噶，2個八度噶。A 係低咗1個八度噶啫。好，咁我哋知道呢個資訊咯。只有 A 係1個八度，其實呢個已經啱咗啦。OK， 睇埋其他啦。B、C 1個八度咯，已經唔係啦。A、B、C 都係1個八度，已經唔係啦。只有 A、B 啱都唔係啦。A、B 本身都唔係同一個音高嚟嘅，咁所以第一條已經啱咗啦。用搣到 C 嚟諗，用搣到 C 嚟諗，講好多次啊。好，跟住7.2咯，True or false， 正確定不正確？一開始嘅音樂 should be played lightly， 應該輕巧地彈。呢個字係較輕巧，呢個 L 開始字嗰個字係較輕巧，所以呢條係 yes。The B， the music ends on the subdominant chord of F sharp minor。咁好，我哋睇翻前面嗰度之前呢，你就要睇 F sharp 小調嘅 subdominant chord，subdominant chord 係即係下屬音，呢個字係解下屬。OK 字有啲核突啊，體諒下。好，咁 F sharp 小調嘅第4個音係咩？F sharp 冇呢 sharp flat G A B。F sharp 小調本身個 B 係冇 sharp flat 噶嘛，咁所以直接由個 B 開始砌啦。B D F。咁 F sharp 小調本身F C G 3個 sharp 嘅啫，咁即係補翻個 F sharp 俾佢啦。所以應該係，如果佢啱嘅話，應該係一個 B D F sharp 嘅一個和弦，B D F sharp 嘅一個和弦。好，我哋睇下最尾呢一個係咪一個 B D F sharp 咯？已經有個 C 喺度，已經巴敗咗，已經唔啱噶啦吓。No C。The largest melodic interval， 旋律音程。呢度講下旋律音程同埋和聲音程呢，旋律音程一定係分開嘅。OK， 呢個叫旋律音程。咁但係仲有一樣嘢叫 harmonic interval， 和聲音程呢係咁樣噶，齊輯輯一齊彈嗰個，一齊演奏嗰個，我哋叫和聲音程。分開係 melodic， 分開係旋律音程，一齊嘅叫和聲音程啊。OK， 好，左手部分第7小節，左手部分第7小節嘅左手部分嘅最大旋律音程係大3度。好，我哋嚟睇下第7個小節先，1、5、6、7。左手最大嘅音程，咁我哋數下咯，邊個？呢度係3度，係嘛？呢度都係3度，呢度都係3度。我哋睇咯，呢個 F sharp 嚟噶，我用實色寫俾你睇。呢個 F sharp 嚟噶，呢個都係 F sharp 嚟噶。F sharp 去 A 係咪大3啊？小3，陰公。傷心啊！好，跟住 D 去 F sharp 係咪一個咩3度啊？ D 大調嘅 F sharp 噶嘛，大3度。好，咁我哋 check 埋呢一個啊。D boy 去 D，B 大調嘅 D 本身有 D sharp 噶嘛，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小3，咁所以其實佢係正確噶。OK，
正確噶。最大係小心係啱噶吓。好，跟住最高音呢個音樂片段選段應該叫選段呢，最高音係 C sharp。咁我哋呢，其實就唔使望左手嘅，我哋直接數下最高音喺邊度。咁呢個有啲高音喎，圈低佢先，再睇下有冇呢個再高音啲喎。呢個 C 同呢個 C 係一樣嘅，呢個 C 同呢個 C 都係一樣嘅，所以最高其實係呢一粒呢，兩條橫線穿窿呢，呢個係 C， 咁最高一個應該係 D 嚟噶，咁所以佢話最高音係 C sharp 係錯噶，就咁睇。OK， 數一數，睇下邊個高啲，邊個最高，睇清楚。好，呢條呢個片段係第7小節。變得安靜咗，人哋 crescendo molto 係 more 嘅意思 ，more 更多 ，crescendo 係漸大聲，漸大聲，咁所以呢個啱唔啱啊？梗係錯啦，人哋你漸大聲，問你係咪漸細聲？拜拜。好，跟住7.3呢，一定係問你關於呢個片段可以用另一個邊個樂器去演奏噶，一定噶啦，冇得諗噶啦，呢個規律嚟噶，呢個出題目嚟講。好，3、4，睇下先，得，呢啲音域又唔係太高，又唔係太低啊，拔酸太低啦，oboe太低啦。唔係 oboe 唔算太低，trombone 有啲低。好，我哋唔緊要，我哋 double check 啊。點樣咯？呢度拔酸，其實佢個舒適位呢係呢一個位啊。OK， 舒適位呢個位，所以拔酸其實唔啱嘅。好，跟住我哋睇下 oboe 啊。oboe 個舒適喺呢度，咪同呢度咪差唔多。好，唔緊要，我哋繼續睇。呢個可能啱噶，trombone咯，睇下 trombone 太低啦，佢應該係低音譜好過邊噶。OK， 好，跟住最尾一個係 double bass，double bass 其實唔使諗都一定錯啊，太低音大提琴有乜理由啫？太低音啦，呢個咁所以佢係 oboe 啊，oboe。7.4 medium note 即係中音 F sharp 小調，F sharp 小調嘅中音，首先即係你揾之前，你當然要諗咗F sharp 小調嘅中音係咩音先啦。我哋排翻 F sharp 小調出嚟啊，natural minor 就 OK 啦，即係唔使你和聲小調定係旋律小調 F sharp G sharp A。第三個音已經走咗出嚟啊！第三個即係 A 音，你要揾個 A 音出嚟。咁而家問你呢，左手部有幾多個 A 音啊？一個、兩個，呢度一個、兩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。我就數到6個，我哋 double check 多次啊！一個、兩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。好，我哋數2次就除非我眼花，問6個啦。好，7.5第一條問題，第3小節同邊一個小節有相同嘅節奏同埋連跳音？呢個係發音法啊。中文如果真係要譯個發音法，咁咧其實即係等於跳定係連啊？嗰啲音係即係唔使理音高啦，即係第3小節喺邊度啊？第3小節喺呢度，即係突突突突突突突。咁第2咯，突突突突突突突。所以呢個答案係第2個小節。好，跟住呢，佢會問你 There is a diminuendo in bar。咁佢有機會嗰份譜呢，佢唔會寫 diminuendo 呢個字出嚟噶，佢會有一個
咁樣嘅符號走出嚟噶。咁咪睇下咯。咁好明顯只有呢一個啦，第5小節。OK， 好，咁做晒噶啦。咁第7 Part 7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呢條咧佢會即係佢嗰個變化會比較大啊。OK，咁佢其實真係就好睇你整合能力啦。佢唔單止好似前面咁樣1、2、3、4、5、6好 specific。佢話我呢個題目，我呢個 topic，咁我就淨係問呢個 topic。佢係整合咗好多嘢撈埋咗一齊嘅。OK，咁所以你個 concept 要清啦。咁即係譬如佢嗰啲咩interval 啊，係咪大3度啊？咁你仲要喺份譜度揾嘅。subdominant 即係抄熟音嗰啲要熟啊。嗰啲音樂術語啊，或者符號都要睇清楚啊，即係唔好混淆啦。呢個呢，其實就好好睇你呢個你識唔識得做整合啦。呢度即係試題唔出題啊，因為佢而家其實佢唔係要你求其寫一個樂器出嚟啊，因為以往紙本嘅時候又係要你自己寫個樂器出嚟啊。咁而家係可以用排除法噶，即係一樣啦，即係好似啱啱咁樣啦。呢個係高音譜號嚟噶嘛，高音譜號中間少少一啲音位，咁好明顯拔孫巴松管低音其實唔啱噶，double bass 都一定唔啱啊，剩翻呢兩個 trombone 其實都唔啱噶，因為佢3個都係用低音譜號噶，3個都係用低音譜號咧，只有 oboe 係啱噶。OK， 7.4其實就好考驗你識唔識得揾翻個 scales 之餘，你記唔記得中音係邊一個音？中音邊一個音？咁7.5啊，即係佢有時候會好多變化㗎，即係有時候未必會問你節奏啊 articulation 㗎，佢問其他嘢㗎。OK， 呢一份卷就話問節奏同埋articulation，即係連接法啫。咁第2份卷就會問其他嘢㗎啦吓。OK。